自己啊 Hello，我係 Sammy，我中文名係阿文。呢度咧，我讀係小學嘅許達同學校。我今年咧係12歲。我中文咧，學得中文咧好快，不過咧我都學好少少啦。所以咁我識講中文，同埋英文咧都係識啦，識好多啦。唔係數學都識少少啫。咁如果你哋想咧學中文咧，就一定要讀書，係讀好翻學校，揾個好好嘅中學校。拜拜。唔係，我想問下你同屋企人通常溝通用咩文㗎？媽咪唔識中文，阿爸識嘅。阿爸咧老是用中文問問題嘅，所以我用中文答問題嘅，答嗰啲答案嘅。唔係用媽咪咧，我哋用自己嗰啲哦，用烏都語嘅。咁你平時同同學咧，你同學有幾多個都係巴籍㗎？好多。好多嘅，大部分都係。大部分都係喺度香港。哦，咁你通常同佢哋傾偈係用咩文咧？用烏都語。有好多語傾偈。有啲係用中文啦，有時。會唔會？咁你平時喺街度會唔會有啲朋友唔係巴籍㗎？有好多。都有好多，喺邊度識㗎？喺學校識。咁你會同佢哋玩咩㗎？我同佢哋玩捉米床啦，大細個時候。捉迷藏。係。哦，咁嗰啲就唔使講嘢都玩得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哦，咁之後會唔會同佢哋去周圍玩㗎？我哋放學時候咧，我哋都玩嘅。除咗捉迷藏之後咧，會唔會話一齊去買下嘢啊，睇下啲卡啊？不過佢哋買嗰啲嘢咧，我唔食得嘅，所以我哋一齊買嗰啲糖食。哦。買啲咩你唔食得啊？佢哋有時買嗰啲咩牛扒嗰啲啊。買牛扒？唔知嗰啲有個 restaurant 嗰度買嘅。所以你哋有啲咩係唔食得嘅先？我哋豬肉、狗同埋呢度香港嗰啲嘢唔食得。咁你有冇喺呢度有啲功課輔導班有冇㗎？有嘅，1、2、4。係覺得幫助大唔大？我好大啊，因為我唔識中文，所以我咧佢哋會教我。即係上堂教中文，你聽唔明嘅其實。係啊，聽明，不過咧，老師咧話咧，不過老師唔講嘅係點做嘅。老師話咧，你哋自己去睇下做。如果邊個啱晒咧，老師會送禮物俾佢嘅，所以老師唔教。哦，咁但係如果你功課輔導咧，佢就會教你啦。係。成班同學一齊研究下點樣做啊嘛。喺度功課輔導咧，佢哋話咧，使唔使教中文啊？我話我想自己做嘅，跟住我想咧識多啲中文。你會點樣去識多啲中文啊？我咧每次默書一定要溫習啦，讀多啲書啦，雜誌報紙啦，同埋做嗰啲功課咧自己做，就我覺得咧，我哋咧會